長咀撇開離島，呢度就係香港最東面嘅海岸線。長咀過嚟就係東灣、大灣、鹹田灣。去長咀，我哋會經過香港最漂亮嘅海灘大浪灣，再經過東灣，近距離望到玻璃水，向住長咀嗰邊行過去。呢度就係長咀營地。早上嘅10點半，我哋準時到咗黃石碼頭。我哋準備坐10點35分嘅船去赤徑，10分鐘都唔使啊，就到咗赤徑啦。喺赤徑碼頭先行去鹹田灣，比較北潭坳行去鹹田係慳返45分鐘嘅時間嘅。今日我係同 Yoyo 兩個人行去長咀。哇 Yoyo 你睇下右邊佢着上風景正到，第一次啊喺赤徑啊登岸咋。黃石碼頭坐船嚟赤徑，朝頭早10點35分有一班。嗱，赤徑碼頭咧過咗呢條河，轉咗嗰條捷徑上去呢個大浪坳嘅，呢邊咧就可以唔使捷徑嘅，就喺大路去嚇，自己欣別下。嗱，有條樓梯嘅，一路上到去，同埋前方嗰條北潭坳嚟嘅路咧，就會交接嘅。嗱，近好多㗎，即刻就到啦。行少起碼有300-400米，呢度去北潭坳，後邊大浪坳。好啦，出發，大浪坳。小休一回，前面落去鹹田灣，大浪坳繼續往東行，大概20分鐘啦，到鹹田灣。喺鹹田灣放下航拍，睇下今日嗰個路線啦。呢度係鹹田灣鹹淡水嗰條河，前方係大灣，以前係叫大浪灣嘅，再去就係東灣，東灣山，跟住就長咀啦。你睇下呢個咀幾長？到咗大浪灣，香港最靚嘅沙灘，前方東灣山，再過去就係長咀。呢度係大浪東，簡稱東灣，水質都唔錯㗎，玻璃水地帶啊！大浪東營地，水源充足啊！呢度啊，左邊就有水源㗎喇。過咗大浪東，繼續往長咀方向行過去。長咀又近啲啦，睇下 Yoyo 幾興奮，因為就嚟到啦嘛。我哋2次喺黃石碼頭上船落船，先至會近啲咋，都要行16-17公里㗎。呢度啲風景真係正啊，可以望到長咀，一路彎過去增棚角咀一帶嘅海灣，見到短咀嗰邊和尚洲。過完呢度啊，見到長咀嗰個標高柱噶啦，就好靚噶啦，風景又唔同噶啦。長咀、增棚角咀，呢度後邊有浪茄灣、西灣、鹹田灣睇唔到啊，望角咀隔大灣啊，東灣、蚺蛇尖遠啲嘅東灣山。嚟到長咀啊，都要行成1
公里先至出去嘴邊嘅。下方長咀營地，望過去左邊，米粉頂同埋蚺蛇尖好遠好遠啊！下方係金雞灣，嗱，下邊就係長咀啦。呢度啊，呢度下邊啊，正式嘅長咀啊呢個。好豐富啊，有船，最遠呢就係短咀，係啊。蚺蛇尖喺好遠啊！到咗下午3點鐘，我哋終於坐定定到咗長咀。飛過去大浪四灣，西灣前邊嘅3個島嶼形成嘅 Sloopy， 飛落去長咀，螺灣頂，大岩口，大浪頭。後方係長咀營地，長咀係香港最東面嘅地區，所以睇日出係最正㗎。又到咗下午3點半，所以要離開長咀啦。今次唔夠時間落去長咀，下次一定要落去。西貢最東面嘅郊野公園真係正啊！下次再嚟啦。咁我哋回程都要行7公里，去返黃石碼頭。我哋回程呢，就喺大浪東，喺崖邊上走捷徑。嗱，如果水漲呢，就行唔到嚟呢度嘅，都係要行返山路啊。一般新手呢都可以爬上去嘅，呢度唔係太難噶吓。我一隻手揸住相機，一隻手咁樣爬上去，都唔係大問題噶，小心啲就得噶啦。再見啦！長咀喺大浪灣上邊呢個小營地，天氣突然間放晴啊，真係好靚。又到咗大浪灣啊！現在人呢就叫佢大灣。大浪四灣嚟講呢，最靚嘅就係大灣，沙最細，個海灣就最闊。而家啲陽光真係正嚇，而家淨係影你一個人啊！又嚟返赤徑啊！咁去返赤徑碼頭。咁啊，今日約咗玩哥接我哋返去黃石碼頭。咁
咁啊，黃石碼頭4點鐘先有船嘅，咁而家5點半都過咗啦。石徑碼頭咧水平如鏡啊！我哋以前喺碼頭下邊味水搵海膽食。玩哥，辛苦啊，玩哥啊！行程係結束啦。咁啊，今日呢，同阿 Yoyo 2個人行長咀，好彩有阿玩哥嚟接我哋啫。等我寫低阿玩哥嘅電話俾你哋用啦，急起嚟就有用啦。蚺蛇尖，有需要啊自己搵阿玩哥啦。行程結束。